好啦好啦，到啦，你做咩帶我嚟呢度啊？帶你嚟睇月食啊嘛。身為堂堂白富美，我先唔嚟呢啲咁噏汁嘅地方啊！係啊，白痴唔着褲冇手尾啊嘛，白富美。我邊有唔着褲啊？你明明着緊裙，邊有着褲啫？啊！你夠膽激嬲我？咁 sorry 咯，不如你過嚟呢邊先啦。哇，好似好好食喎！等等糖，仲有雞公欖，最後仲有沙河粉添。哇！用膠袋裝汽水，唉，懷念美好高中兩年。吓，咁第3年呢？點知啫？你問下張敬軒咯。啲蘿蔔糕好正啊！我人生嘅終極夢想呢，就係成為一名食家，估唔到今日就可以實現咯。人住越食越肥啊！咩越食越咩？係喎，你又話帶我睇月食嘅？頭先咪睇咗咯。吓，幾時有啊？越食美食啊嘛，咪越食咯。切，咁嘅咋？我再帶你去其他地方食嘢。嗱，呢度啲糕點唔錯噶，呢度呢有好多呢啲。咪住，你覺唔覺得呢炒河粉嘅老細髮型好型啊？係喎。炒咗20年河粉，唔型都變型啦！